歡迎各位我哋嘅聽眾同埋觀眾咧去睇我哋今集咧，就係第一集嘅金牛圍爐啊！嗱，咁我自己先自我介紹一下先啊。咁啊，我係馬騮咪啦。咁過往喺金牛嘅微電影啦，又或者喺 YouTube 上面咧，好多嘅影片我都喺現場嗰度咧記錄低唔同金牛喺 home game 裏面嘅實況啦。咁但係其實喺現場嗰度，除咗有球隊唔同嘅成員之外咧，其實評述呢個崗位係好緊要嘅。而今日喺我隔離嘅咧就係梁文同阿 Bear。Hello Bear。Hello， 你好啊，Meet。好啦，不如我哋先講下阿 Bear 嘅近況先。阿 Bear 其實係由一個籃球員，其實而家轉咗身份係即係培育下一代㗎咯。係啊，我自己本身就即係喺香港籃球圈都叫一段好長好長嘅日子㗎啦。我自己我諗由我細細個就嗰啲青年軍啊，十六七歲就開始打到而家係啦。我諗我而家去到38啦，介紹下自己呢個年紀。睇唔出啦，係嘛，保養得幾好。一定要講啊，所以係啊，所以我自己都喺個圈度，我諗都超過20年㗎啦，自己都。所以我相信我諗我喺個香港嘅籃球上面啦，都好多嘢都好熟悉。係啊，都好清楚大家嘅近況啊，各方面嗰啲嘢，所以我由以往嘅球員嘅角色，慢慢就開始都幫自己叫退役啊，唔打其實就係啦，就鋪路就開始轉做個教練啊，甚至而家呢兩季開始就幫香港金牛啦做個現場嘅評述。嗱，講到我哋本地嘅體壇咧，其實我覺得近呢幾年咧，其實各方面嘅體育都多咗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參與嘅。咁嗱，我先講翻個大環境啦，我哋嘅籃球圈子裏面，你覺得呢個界別同你以前打青年軍到而家今時今日，其實個轉變係咪好大啊？絕對係啊，完全唔同啦。我哋即係我會感覺係而家嘅無論我自己我自己都有大中小學嘅學校都有教緊啦。咁我會見到咧唔同層面嘅小朋友咧，其實都有多咗好多唔同嘅機會去幫佢哋去打籃球。即係無論係訓練又好啊，甚至比賽都好啦，其實都多咗好多層面，豐富咗好多。同以前，我以前自己打嘅時候咧，就係落街打係啊，落街睇下啲 uncle 啊，睇下啲哥哥啊咁樣打下，跟住然之後就可能抄佢嗰啲招式啊，抄佢哋嗰啲技術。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層面咧，其實我相信好多本身有打開籃球嘅教練啊或者球員咧，其實已經將嗰個叫行業已經變成咗由一個球員變成咗一個教練咧，就多咗好多唔同嘅方向啊，俾到啲小朋友去學啊，同埋接觸籃球咯。同埋我諗係嗰個制度上面咧，我諗其實分幾個層面咧，即係好大程度上，我諗父母俾唔俾小朋友去接觸呢一項體育好緊要啦。咁其實最近大家睇新聞都知㗎嘛，其實政府係諗住嗰個呈分試有機會係加入埋體育㗎嘛，即係加多2分啊嘛。咁對於其實成個體育界嚟講係好多嘅，即係至少父母都知道啦。其實體育咧唔係淨係為興趣嘅，即係你係可以做一個職業，其實明朗化咗好多。絕對係啊！你而家咧真係同以前咧。要去點樣講呢？就係話個體育呢樣嘢呢，已經係時代唔同啊！時代完全唔同，係轉變咗成個趨勢呢。由以往我哋成日話讀書死讀書嗰個年代啦，係啦，就而家變咗係其實體育都係其中一個科目。以前可能人哋當體育係一個娛樂，玩下做下運動，強身健體咁樣嗰啲啦。但係其實而家已經唔係。體育咧已經係變成叫其中一個主要嘅科目入邊。我自己做大學嘅教練啊，甚至做中學嘅教練啦。其實好多小學升中學，中學升大學咧，其實體育嘅成績都係佢哋考慮嘅一部分。可能喺成績表上面，佢哋未必會叫show 到個分數啊，show 到個 grade 啊，或者 A B C D E 咁樣未必 show 到出嚟。但係好多時咧，學校嘅interview 啊，或者校長會問嘅時候咧，喂，佢有冇玩開啲乜乜乜㗎？有冇玩開啲打籃球㗎？其實呢啲印象無形嘅分數咧係量化唔到嘅，但係喺成個嘅叫趨勢上面咧，已經將成個嘅體育文化叫 upgrade 咗。同埋咧，因為你interview 一個小朋友啦，你唔知佢嘅品格如何，你唔知佢喺團體裏面如何噶嘛。咁但係我諗個第一印象就係你玩體育，尤其是一啲團體嘅運動啦。第一，你同人合作到啦；第二，你係會認清一啲嘅指令啦；第三就係你會自律啦。即係變相呢幾個元素加入去嘅時候咧，即係變相我考慮一個學生，咁佢有玩運動，我當然會比較去諗有佢份啦。同埋其實咧，我喺今次我哋灣仔修頓啦，咁喺金牛嘅 home game 咧，咁我一路拍嘢咧，其實我見到好多小
小朋友。即係我問佢哋咧，我本身以為係爹哋媽咪，你知通常爹哋中意睇就會帶埋啲小朋友去噶嘛，佢唔係喎，係小朋友話要去睇，爸爸可能本身係足球愛好者嚟嘅，唔緊要啦，而家我試埋睇籃球，即係我覺得嗰個互動上面係多咗好多。係啊，絕對係啊，因為始終咧，我哋繼續叫延伸埋頭先嗰個關於嗰個體育嗰個叫文化嗰個 upgrade。點解咁講咧？因為你其實而家唔同以前嗰個年代，以前嘅年代可能我哋要接觸體育係透過報紙。跟住可能要透過每個禮拜日朝早嘅 NBA 地帶，你先睇到籃球。但係而家呢個年代真係唔同，即係我基本上我相信每個小朋友都會有個手提電話啦，跟住會有個 iPad 啦咁樣嗰啲。其實佢哋要接觸籃球，其實可能喐下隻手指，其實已經好容易接觸到遠嘅，可能去到 NBA。近嘅可能就係香港嘅籃球，係啦，甚至中間嘅可能慢慢而家多咗好多嘅，我哋成日接觸到嘅嗱，而家我哋就香港今日嘅 NBL 啦，可能再高 level 啲嘅 CBA 啦，甚至過少少去到台灣，你睇到 P-League 啊嗰啲，其實而家小朋友好多時候咧，其實好容易已經接觸到呢啲自己中意嘅項目。係啦，所以變相咧就同你話以前啦，我哋要掂到籃球呢樣嘢其實好難嘅。第一，你首先可能真係你要阿爸阿媽俾你睇電視先啦。第二，你要真係有放膽俾你落街，見到啲陌生人同啲陌生人喺度打籃球，跟住之後係啦。你如果唔係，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就真係唔同啦。所以我都會歸功於網絡嘅媒體嗰個叫威力。真係幫到成個運動個文化去提升。呢個絕對，因為我之前講 F1 評述嘅時候咧，其實嚟到呢個年代咧，我好多數據我睇到，即係變相我哋對呢一樣嘢有興趣，但係佢可以睇埋數據啊，例如呢個球員佢嘅入球率係幾多，變咗小朋友睇嘅時候，我唔係淨係中意籃球，佢知道點樣去鑽研，係啦，咁我覺得成件事係將嗰件事係專業化咗㗎啦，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好啦，嗱我哋講翻金牛啦，咁其實兩季。都阿 Bear 都有追開啦。嗱，我哋不如先講下上一季啦。其實你覺得上一季我哋香港金牛啱啱登場，你覺得佢嘅表現係點咧？表現就真係個感覺啦。我用翻我自己教練啦，可能我雖然我未必去到咁職業隊嘅教練啦，但我自己都有教唔同嘅學校，俾我個感覺。如果我係教練嗰度咧，金牛個 feel 啊，俾我咁好初哥。好初哥，例如啲咩咧？幾個例子就話，可能係對於成個NBA 嘅成個遊戲係點玩先？摸緊呢種。係啦，仲摸索中。好啦，摸索中之餘咧，可能個球員所有嘅球員入邊，你始終叫職業隊啊嘛。你球員嘅出入啊，嗰個每個球員嘅能力啊，各方面，你要仲係摸索緊。然之後教練可能又係新手上路啦。咁你變相咧，佢又係其實所有嘢，你俾我感覺就係大家都係試下，係啊。咁好啦，但係好彩叫個賽季夠長，場數夠多，係啦，就唔同香港嗰啲籃球啦，可能一個禮拜都唔知打到一場咁嗰啲，係啦，即係佢場數夠多咧，變咗咧球員球隊成個嘅化學作用咧，就叫溝得快，叫提升得快成件事，就唔同就話齋練冇得打呢一個叫比較唔理想嘅畫面啦。所以你變相咧嗱，去到後邊香港金牛咧叫話入到 playoff 咧，其實我覺得係幾 surprise 嘅。我自己嗱，雖然就幫香港金牛啦，但係咧我對佢哋入 playoff 咧上一季我自己每一場都做球評啦。其實我自己都唔樂觀嘅，係啦，因為好多球員嘅俾我嘅感覺係其實佢個能力可能就未去到嗰個水平啦，跟然之後教練可能又對佢哋嘅了解運用純熟程度又未去到咁熟啦，真係，所以咧俾我嘅感覺唔樂觀，係啊，但係咧好彩就即係始終籃球係一樣叫一個叫好特別嘅運動，我成日都話，之前唔同跑步唔同 F1 嗰啲，可能真係話快就快，慢就慢。籃球最好嘅就係有化學作用喺入邊。係啊，好多時會成日出現1+1等於3嘅畫面，係啦，所以呢一個位係我覺得係去到季尾咧，係個拼勁上面係叫彌補翻晒所有好多即係叫新手上路嗰種不足咯，係啦。嗱，我諗講多少少實質嘅數據俾我哋嘅觀眾同聽眾朋友啦。嗱，因為我知道其實今年咧有好多唔同嘅籃球新丁咧都加入咗咧去睇我哋本地嘅籃球賽嘅。咁我好多時候都想代佢哋去發問啊，佢哋可能啱先接觸呢一個界別。嗱，其實舊年金牛咧就係個總成績係排第9啦。咁其實一共係贏咗9場嘅，賽咗22場，贏9場嘅。咁其實睇翻嗱，我哋不如用第11場做一個分水嶺先啦。咁今年都其實未完季噶嘛。其實佢上半季咧係贏咗5場嘅啫。即係我諗11即係5 out of 11呢一個數字，其實對於一個新手嘅球隊嚟講係
中庸係咪啊？絕對係咯，即係我叫勉強合格咯。點解咁講咧？嗱，因為嗱，首先我哋要了解一個賽制上面咧，可能佢有啲有實力嘅球隊係會集中咗喺下半季，甚至或者上半季去對到。所以咧，你話實質半季去做咧，其實就只能夠做個參考。係啦，但係你頭先提到啦，我哋最後個排名咧，其實始終我哋都要叫籃球好特別嘅籃球，我哋會針對性去某啲球隊，即係我哋會 target 佢，喂呢一隊我哋要贏，點解？因為我哋要爭排名，我哋要爭入季後賽。嗰啲我哋就可能會針對性，我哋籃球就好特別，就係頭先所講啦，有啲球賽有啲對手係可以輸。有啲對手係一定要贏嘅，係啦、呢啲位置上面咧係我諗個教練啊，甚至成個教練團啦，唔好話淨係教練啦，你成個教練團對於呢啲邊啲比賽，邊啲對手一定要贏，邊啲對手一定可以輸，就係、呢個部署上面就真係要花功夫。頭先你講到部署咧，你話有一啲重要啲嘅球迷，唔係球員咧，可能要擺喺下半季嘅年度先出嘅啦。如果我好新手地諗，其實唔係應該一開始哇做好個勢先，然後之後就順咧？點解會調翻轉嘅？又咁講，因為咧我哋職業聯賽啦，你唔可以話同本地啦甲一聯賽比較，因為你職業聯賽個賽季長，你要考慮嘅除咗佢嗰個表現之外咧，球員咧我自己都做過啦，球員咧唔會永遠處於巔峰，係啦，永遠一定係有個叫即係類似山丘有個波幅嘅，係啦，你唔同機器可能揸車或者你跑步，其實你唔使諗噶嘛，其實你一着燈就踩行佢。去就去啦，但係你籃球咧係要玩節奏性，所以咧你變相咧，我諗你話出場啊呢啲前後部署啊，我諗其實都要因應個球員去即係唔同個特性去安排。假設好似我而家啦，我呢啲黃昏球員啦，OK， 我呢啲黃昏球員係啦，你叫我咧一開季，好似你要我自己打波一開波啦，唔好話一開季，你要我第一節踩盡佢咧，其實我自己身體上邊啊或者個腦啦，可能各方面啦，其實精神狀態咧，其實未必，可能年紀大，可能慢熱，其實係其中一樣叫一個考慮嘅因素啦。同樣球隊都一樣，可能球隊入邊你唔係全部都係後生仔，係你一定會有啲經驗嘅球員啦，一定會有啲叫後生啲，要有活力、有 potential 啲嘅球員嘅，係啦。先唔講外援先，等於點解每一隊球隊一定要擺啲有經驗嘅球員喺度，往往成日擺佢季後賽先用。係啊，就等於佢哋嗰個嘅經驗啊、壓場嘅感覺啊，跟住所有嘢其實控制節奏嗰個判斷啊，其實都係球隊叫部署啊，要諗嘅。因為你球隊，你職業球隊，你諗嘅一定係諗入 play-off 打上去攞冠軍，最後捧杯咁樣，一定係諗呢樣。你教練嘅部署、教練團嘅諗法，一定係唔可以淨係諗頭嗰幾場。我上邊好啦，頭先話我哋講笑咁講話，我11場喎，我俾你贏晒11場，但係你後邊輸咗，你入唔到季後賽，其實講乜都係嘥氣。你講乜都係廢話，呢啲係。所以你成個我相信你教練團嘅部署上面就真係要諗一諗，究竟成個劇本係點樣安排？係啦，你點樣先係走得遠，同埋甚至係可以遠到去我哋嘅終點先。你唔係淨係諗話我哋滿足咗個勝率。就好嘢贏咗咁樣，你係咪 make sure 你贏到先？你就算 NBA 再勁攞冠軍嗰隊，佢常規賽都唔會82場贏晒，係啊，都會有連贏10場，可能會連輸4場，都會有呢個波幅喺度。咁最重要就係嗰個經驗嘅調整，究竟話係咪真係連輸2場3場會即刻調整到咧？呢一個反而係個最關鍵嘅位咯。如果你問我就。頭先我哋講到球員嘅能力啦，佢哋本人每一個人嘅體格啦，咁但係有一個比較虛無啲嘅嗰個節奏感，即係其實你作為教練或者你以前球員嘅時候，嗰個節奏感係有啲人天生佢已經可以 gather 晒成班嘅球員去掌控個節奏，定還是係有得 train 嘅咧？冇㗎係嘛？我咧，如果你問到我一定係話天生嘅，等於好似有啲人嘅高度一樣嗱，我唔高啦咁樣，高度嘅優勢係天生，係啦，射手嘅觸覺係天生。節奏嘅掌控都係天生，好多嘢。咁當然你可以透過後天練波，射500球唔得，射1000球，一定要射1萬球，即係個感覺可以射到翻嚟，係啊。跟然之後你話高度嗰啲就冇得講啦，你都係天生啦，係啦，都係天生啦，後天都有嘅，係啦。但係所以你就話節奏呢樣嘢咧，其實你可以透過可能你自己本身即對於球賽嘅閱讀，我好中意叫分析啊，欣賞啲球員甚至小朋友咧，佢對於球賽嘅閱讀有幾細膩先。係啊，有好多球員啊，可能係佢哋中意係做衝鋒陷陣嘅，
但係有啲真係天生係做控衞啊，控制節奏、控場、控制成個隊友甚至對手，即係呢啲咧個感覺係天生。你可以透過後天不斷打比賽攞經驗，係啦，去儲翻嚟，係啦。但係我成日都同啲小朋友講，同啲學生講，我都話你一世人你會有幾多場 tough game 啊？講真。你唔會場場波都打到最後一秒噶嘛，但係你往往喺唔知邊一場突然之間出現咗呢啲叫一秒決勝負嘅時候，呢啲畫面嘅時候，你同時又冷靜處理到，做到適當嘅判斷、正確嘅判斷，其實呢樣嘢係天生。我練習再多，比賽再多，我都設定唔到每一場都係要絕殺最後一球，或者要防守人哋絕殺最後，你設定唔到呢啲嘢。係啊，同埋你加上個環境嘅氣氛，你成個球場入邊幾千人、成萬人，係啦喺度，有啲音樂喺度，喺度煩你，喺度嘈你，對面嘅對手防守可能又不斷係咁 trash talk 你，其實你練習入邊做唔到呢個氣氛呢個壓力，係啊，但係你有啲人係天生有嗰種英雄命。英雄名係啦，好好啊呢個名。係啊，所以佢變咗咧就你 trash talk 我唔會驚你，係啊，你出邊嗰啲觀眾煩我唔會理你，係啊，我淨係會憑嘅感覺啊，或者個判斷係點樣去處理到最後呢一球入波贏埋，即係呢啲係我覺得我個觸覺，我覺得係天生嘅呢啲係。同埋我覺得係好多嘢嘅因素夾埋，就好似我哋頭先一開始講話啲學生讀書啊，即係其實你好明顯係冇得死背，冇得死記。你籃球你係可以不停練，咁但係呢一樣嘢係你點樣應用到落去嘛？絕對係。咁嗱，我哋講咗上一季啦，阿金牛嘅表現啦，咁嚟到今季啦，咁暫時嚟講，哇個氣勢都唔錯啊！梗係啦，今年都唔同晒啦，你見到。如果真係要好數據或者真係嗰個策略性嚟講，你覺得今年同舊年個分別係啲咩咧？球員方面，嗱你煮餸咁講啦，你啲料要靚先得㗎，你啲料係啊，你個球員方面咧明顯係唔同嘅，佢唔同嘅位咧係即係我哋有籃球係一個叫變化嘅運動，係啊，你唔能夠透過每一分、每一個助攻、每一個籃板去叫定義咗或者 label 咗任何一個球員啊！你見到而家呢一班球員咧係比上年嗰班係淡定。你見到咧，其實我哋香港人你話贏就話個勝率好靚啦，但係其實唔會話每一場都係話好輕鬆，第一節贏20分，跟住第二節再拉多少少，穩住個勝局，下半場垃圾時間絕對冇，係啊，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咧佢哋根本係啲球員咧，其實佢哋好清楚場波發生緊咩事。究竟呢一個 timing 我要做啲乜？嗰個 timing 我要做啲乜？我覺得係成隊波 upgrade 得最關鍵嘅一個位，就唔同上年啦。上年個感覺就即係頭先講咗話，即係個經驗不足啦。但係即係如果你要形容嘅，就有啲好似真係兵荒馬亂嘅感覺，係啦。去到就算贏波，俾你贏緊又穩唔住個勝局，係啦。俾你輸緊又好似追極都追唔上嘅感覺。成件事個節奏好似好急咁。係啦，就即係好似即係你會喺側邊戥佢擔心。今年你好似咁樣睇啊，咁樣玩啦。我記得有幾場波咧，都係贏緊好多，但係俾人哋追緊上嚟。但係你俾我自己側邊做球評啦，睇呢場波咧，可能我同其他個 partner 傾啦，你淡定啦。你 feel 到佢，你知佢哋會贏嘅個感覺係啊。你見到真係就算我記得有一兩場咧打得好緊嘅，要加時去贏嘅。即係你俾我感覺咧，我就算話有邊個球員唔喺度冇落場，唔喺名單入邊，其實我俾我咁話得㗎啦，搞得掂啊你哋。點解？因為你其實你換到落去嗰幾個7至8個、8至9個球員，其實佢哋都好有經驗，好淡定。佢根本控住個波都唔驚你，你咪埋嚟逼我咯，你咪埋嚟搶我咯，我會 handle 到，我會處理到，係啦。所以你變相成個感覺就俾我係一種好安穩嘅感覺啦。真係係，同埋你係好似你感覺唔會戥佢擔心。我記得咧喺今季開始之前，我就幫金牛啦拍咗個微電影啦。咁其實當中都有啲嘅訪問節錄嘅。其實佢哋都總結翻上一季，其實好多球員覺得自己嘅體力方面咧，同內地唔同地方嘅一啲球隊咧係差咗一段距離。咁通常作為一個教練，你要去幫一個球隊去嗰個體力上面去做翻啲支援等等嘅訓練，其實有邊幾方面要加強？我會係針對我哋好似我成日會形容啊，我自己睇好多武俠片啊咁樣嗰啲講，我成日同啲小朋友講咧，你打籃球同打功夫一樣，你氣力其實係兩樣係不可或缺嘅。
呢部分，氣即係你耐力啦，係力真係嗰個力量個力係啦。呢一兩樣嘢咧，我覺得我哋香港嘅球員要絕對要即係叫針對性去要加強先係啦。因為點解咧？人哋內地嘅球員係啦，國內嘅球員，其實佢哋好多時可能好年青嘅時候咧，好細細個其實已經叫適應咗呢個強度。因為我自己係後生嘅時候咧，我都曾經上過去 NBL 嗰邊試訓啊，嗰陣時去咗廣西。係點嘅咧？嗰邊個？係啊，咁嗱，我自己由細到大香港出身啦，我自己咧就會對於去到首先我聽到有機會試訓喎，有機會試腳喎，咁梗係好興奮啦咁樣嗰啲。但係咧完完全全同香港嘅所謂嘅職業嘅環境或者業餘嘅環境打籃球咧係完全唔同，係啦。首先我自己去到嗰邊啦，我直接就係第一身嘅感受啦，就係佢哋自己會有個叫宿舍咁樣啦，類似咁你要即係同啲隊友一齊住啊，一齊生活，一齊溝通，即係食飯啊、訓練啊嗰啲飲食就唔講。但係最大分別就係真係嗰個叫生活上嘅完全嘅改變，係啦。佢哋我好記得個 schedule， 我仲記得我哋係啦，你唔使記嘅，每日一樣嘅，係啦，唔使記係啦。我仲記得係1、3、5朝早要做 gym， 即係做跑步加舉重力訓練嗰啲啦，跟住就2、4、6朝早就射波，係啦就射波，跟住就所有嘅下晝。禮拜六下晝就休息嘅，1至5下晝就成隊 team 嘅一齊練波啦，即係練啲整體嘅，係啦，呢個就係佢基本上咧就1至6嘅朝早加1至5嘅下晝就成日嘅，係啦，跟住太陽一落山咧，基本上呢啲隊友啊就會自然咧就翻去宿舍啊，就唔會周街走噶啦。你基本上係冇其他嘅生活。佢係唔俾大家周街走，定還是佢哋都攰到唔會周街走啦？正常大家都真係專業嘅，其實都唔會周街走噶啦，都唔會啊，因為你第二朝。呢個就係個自律咯。係啦，因為你一嚟真係其實雙向嘅，佢哋對佢哋嚟講，其實呢個真係職業。咩叫職業喎？等於你翻 office， 等於你翻唔知邊份工。喂，你翻工喎，你翻工你梗係要你唔會玩到黃朝白晏，第二朝翻工啊嘛。你就算翻寫字樓，你都會知道第二朝可能我9點要翻工要打卡，咁我就會早啲瞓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快瞓啦咁嗰啲。其實同樣嘅道理，再加上你籃球體力勞動啊嘛。係啊，喂，你走咗出去唔夠瞓，你第二朝有啲咩事，成個禮拜就冧㗎啦。係啦，你其實你養即係儲唔翻，你 touch wood 掌嘴，或者直頭整親嘅仲麻煩。所以咧，佢哋為咗真係叫保住個飯碗咧，其實喺個生活上面嘅叫自律性啊，呢樣嘢真係叫我哋香港嘅球員啦。就算我嗰陣時自己打某一隊職業隊啦咁樣嗰啲，其實我自己都會話叫比唔上啊！真係比唔上，人哋嗰種就真係叫職業，係啊！我哋香港嗰啲即係如果你叫對比翻去咧，其實就真係叫專業咯，只能夠話即係相比起香港嘅球隊嚟講，係啊。跟住嗰陣時就我面對到嘅就係話，我好記得。我有個叫後生啲，咁我自己都後生啲啦，咁嗰啲冇啲同啲老大哥一齊玩啦咁樣。老大哥嗰啲即係嗰啲前輩級嘅。係啦，嗰啲前輩級嘅，咁同你玩就同佢哋練波嘅時候，即係有啲會黐落去啲可能都係10零20歲頭嗰啲啦，嗰啲球員度，即係佢都會同我講喎，我同佢做體能訓一組咁樣做嘅，哇佢哋好勁喎，舉好重喎，跑好快喎，跟住之後又跑好耐喎，哇樣樣都。叫俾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香港好好啦。喂，原來你同人哋呢啲普通嘅衰啲講嘅話，喂執波嘅喎，可能都喺個氣同力都有個差距。同埋冇得急起直追咁，即係你儲翻嚟。係啦，你唔係話勤力啲，你跑一課我跑2課，你冇得追。有啲嘢係講緊係長年累月累積翻落嚟，係啦。可能佢講緊我個隊友咁樣，可能佢都係21、22歲咁樣。我就話啱啱開始，可能其實佢哋18、19歲、16、17歲，其實已經係接觸緊呢一樣職業嘅訓練。即係其實佢哋好細個已經鎖定咗個目標，就係我要行呢一條路。係，絕對係。我有個熟啲嘅隊友啦，即係佢都話佢好細個，佢係讀書嘅時候，小學升中學嘅時候就已經送咗入去佢哋所謂呢啲叫體育嘅學校，係啦，佢就開始訓練。咁佢喺體育學校入邊就俾人分咗去打籃球啦，咁樣佢因為佢叻啊嘛，打得好咁樣就分咗籃。咁基本上咧，佢所有嘅人生就喺嗰一刻入咗體校，其實就已經改變咗。其實佢人生入邊只有係可能朝頭早上下堂咁，就下晝就全部係打籃球，係啊，所以就完全係我諗佢同香港就唔同。
香港你打籃球你要阿媽批准先，首先。阿媽諗完就已經過咗個黃金時間啦，係啦我一鎖定個目標啊，咁阿媽嘅批准咧，就建基於你啲功課多唔多。係做得好唔好係咪？係啦，仲要做唔做得晒，係啦，所以咧你同香港成個文化係完全唔同，係啊，咁就咁講啦。又我亦都好均真地講話，有人冇辦法，人哋真係有一個職業嘅聯賽，佢因為有個職業嘅出路俾佢哋。你香港可能喺呢個層面上面就比較弱，就變咗就會輸蝕咗咯。香港我哋呢啲球員上到去就會。同埋我諗喺我哋比較即係 layman 啲嘅諗法啦，我哋未必真係去到現場睇過咧。我記得睇過一套電影就係阿陳可辛導演嘅，就係講中國女排嘅。其實我諗成個氣氛都係咁，即係佢哋每一成 team 人日日都一齊。首先一定會有默契先啦。第二佢哋真係食飯嘅時候傾嘅話題都講緊嚟緊係點樣去打好嗰場波啊。咁變相呢啲默契呢團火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喺好似啱啱你咁講。如果你仲要顧功課嘅時候，你邊顧到咁多嘢咧？係啊，其實香港係呢啲位嘅。你唔好話講小朋友啊，你甚至嗱，你講我哋可能打某啲香港本地嘅球會，喂，已經個訓練量叫多㗎咯喎，多過某啲球隊啦咁樣嗰啲。其實你都建立唔到嘅，有好多無形嘅嘢咧，其實係由你生活上面去累積，係啦。咁你真係職業嘅球隊喺呢啲位置上面就可以叫你最起碼對得耐啲，你起碼知道個隊友嘅習性啊。習慣啊，係啦，你要點樣同佢溝通啊？係啊，你可能你喺球場入邊有啲犯錯嘅，可能你唔可以就一句就扮落去。但係你香港唔得㗎啦，你香港你同學仔一個禮拜可能得2課練習，你練傾乜鬼嘢啊？有嚟就打啦，跟住就話諗住打完就完㗎啦。係啦，完咗就算㗎啦，傾乜鬼啊咁即係呢個位就真係完全成個大方向係好唔同咯，只能夠話。咁但係咧，我今年其實去好多場 home game 嗰度咧，大家都有個問題會想問嘅嗱，好多唔同嘅球員都有一班 fans 㗎嘛，咁其實好多人入場都想支持我哋香港嘅球員嘅，咁但係奈何其實教練去擺佢哋嘅陣法嘅時候，就唔係次次都係香港球員出場㗎，你又點睇咧呢樣嘢？呢個位置就係我成日覺得就係職業球隊。職業球隊，你首先你要搞清楚你個球隊個大方向係咩先，係啦。你球隊嘅大方向話，你就係想呢個職業聯賽要捧杯要贏咁樣，係啦。其實你一定係用翻啲對教練會對佢有信心，有勝負對勝負贏波有保證嘅球員，係啊。我哋成日都話，你上年嗰批球員。咁譬如可能個經驗就冇今年咁好啦，冇咁淡定啊，冇咁老練啦，係啦。雖然上年咧唔同人唔同佢哋自己，可能我哋本地嘅球員啊，喂會機會多啲，係啦。但係你今年呢一班其實我哋頭先都話，哇佢嗰個感覺係真係完全係好淡定、好老練、好根本係好係啦。佢就變相咧就即係教練嗰度我就梗係喂我都要贏㗎嘛，係啊，我唔能夠試㗎嘛，咁樣嗰啲位呢個位我覺得冇得冒險㗎嘛呢啲。因為你始終你要我成日都講話你每一隊波嗰個叫背景個性質唔同，係啊。如果我哋係屬於一隊班霸嘅球隊，係啊，你係唔係應該每一場都盡量爭取到贏波咧？咁你結局就我哋控制唔到啦，你勝負輸贏都要表現上面去決定啦。但係起碼我哋喺嗰個事前嘅準備。我哋一定要做到最好先，係啦，一定要揀個最好嘅先，係啦，即係呢個位我覺得係會係最即係最你可以話保守，亦都係話最保險咯，其實真係。嗱，我哋講完球隊啦，或者今季啦，我哋講翻成個即係賽制或者體制啦。咁其實阿 Bear 之前都喺我哋嘅籃球甲一嗰度啦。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會想知啊，究竟香港嘅甲一同埋 NBL 嗰個體制上面嘅最大分別係點樣？最大分別我就會覺得係 NBL 真係一個叫職業嘅，真係職業嘅聯賽，係啊。嗱，可能大家接觸每個球迷啊，或者見到啊，甚至嚟現場睇嘅 OK 嘅球迷都話：喂，何謂職業先？何謂職業？我會用幾個層面去定義職業呢個球隊先啦，係啦。例如第一樣真係佢嗰個成個球隊嘅結構。成個球隊即係點樣去組成呢個球隊先？好啦，第二就係所有嘅周邊嘅配套，係啦，跟住咧第三，成個資源嘅投入，我會經過呢3個層面去講咯，係啦。你成個結構其實你就好明顯啦，你見到成隊波、成個聯盟啊，基本上成個聯賽你打落去，其實喂點啊？每一隊波有一定嘅水平先，即係你雖然話今年我哋話贏就好似感覺好似好輕鬆啦，但係其實你每一場你俾我感覺贏都唔係輕鬆。
係啊，你輕鬆嘅意思唔係撳住嚟打㗎嘛係啦，你真係你睇到個分數咧，其實都係講緊上上落落咁係啦，樣你會俾人追到係，你要小心，你真係要留意，唔可以放鬆。係啊，你輕敵就會輸，你表現得唔好就會俾人追上嚟。即係你唔係真係咁懸殊先。即係你換句話説，即係你成個聯盟嘅球隊咧，其實係我唔夠膽話係平一樣啦，但係一樣就唔好睇㗎係啦，咁樣樣一樣我會驚啊，因為我會驚輸㗎啦，係啊，係啊，即係你會見成熟先嘅，即係每一隊球隊你基本上哇真係每一隊都有3至4隻外援。而佢哋個輪換上場嘅時間係真係有默契喺入邊嘅。某一個時段捉棋咁樣捉啦，哇！你出高嘅，我就出翻隻高嘅頂住你；你出隻射嘅勁嘅準嘅，我就揾一隻防守好啲嘅追死你咁樣。即係你會見到成個聯盟嘅球隊係成熟，係啦。跟住第二樣就係周邊嘅配套啦。其實我成日都講，我相信好多球迷會去東南亞，甚至去到遠到去 NBA 咁樣睇人哋嘅職業聯賽，NBA 職業聯賽啦。近嘅可能就會去到台灣，好似睇 P. League 嗰啲啦。其實你職業嘅配套，其實你除咗你球隊內部之外，跟住你其實你周邊對於球迷嘅照顧，對於所有你成個關於你嗰個地方啦，呢個地方甚至呢個社區嘅所有嘢咧，其實你會關注到佢哋。你等於我哋就咁近啲，你講現場修頓為例，真係即係你會見到咧，哇！我哋會有現場以上年就可能就簡單啲啦，好多嘢。但係你見到咧，今年會有晒嗰啲小食啊、啤酒啊，係啊，嗰啲 gift shop 啊、印下波衫啊、souvenir 啊，全部嘢其實都有，係啦。即係我唔夠膽話所有嘢擺到好靚，跟住好完美，但係起碼你基本上一個職業聯賽、職業球隊嘅配套，你係有嘅，係你一定有嘅，係啦，即係你可以話係麻雀雖小啦，但係真係五臟俱全喺晒入邊，你要有嘅有晒嘅，基本上。跟住另外你話提到資源咯，我自己講嘅資源其實真係你對到所有嘅球員啦、教練啦，即係好簡單，真係你俾到相應嘅叫支援佢哋，係啦，你可能好多成日啲球隊就話職業係啦，喂職業呢個係一個名啫，任何一隊都話自己職業。係啦，但係你真係球員得到嘅待遇，得到嘅叫支援咧，係咪真係接近職業咧？呢一樣嘢係要好值得去研究。咁所以就唔係話自己掛名話係職業就係，咁其實係啱啱講緊資源啦。咁好啦，講埋人力資源方面啦。其實你覺得我哋香港嘅球員打 NBL 最大嘅難處，會唔會就係嗰個體型方面？其中一樣啦，其中一樣。所以頭先就話體型方面就弱啦，所以要靠後天嗰個力量啊、氣力去鍛鍊去提升，呢樣要追翻呢個進度咯。冇錯啦，咁我哋就香港金牛啦，今年咧今個賽季咧，暫時嚟到而家咧，嗰個氣勢都好好啦。咁其實現場氣氛都好好嘅。咁當然如果你係球迷嘅話，去到現場梗係想支持球隊啦。咁但係如果你啱啱初哥想真係去了解一下職業嘅籃球賽係點咧，我都好建議大家真係買飛入場睇。你入過場你就明白我哋點解會對呢一樣嘢咁熱衷嘅。亦今集就多謝晒阿 Abby 啦，thank you。多謝你。